因為做燈籠都係因為我媽嘅開始咯，係咪？好榮幸嘅，我媽教識我做燈籠。全馬都有幾個做㗎，好似嗰啲安順呢幾個咯，真係咁嘅年紀咗㗎咯，後生嘅冇咩我接手㗎啦。而家漸漸你都知㗎啦，做咁多係咪？佢哋中意搞下嗰啲電子燈嗰啲成，我俾佢認識下呢啲傳統文化。90年代嘅時候上吉隆坡做工咯，我係做完工1年之後翻嚟睇到我媽做咯，我咪係跟住做咯。開始嘅時候我都係幫手去黐下屈下咁樣啫，因為我都係唔識㗎嘛，又係要幫手去執頭執尾咁樣啫。之後冇幾耐咧就識咗我太太咗喎。先頭就嚟嘅，先頭拍下拖先嘅，咁樣我睇到我家婆咁樣做下，好慢啊，同埋佢又愛畫又愛屈喎，屈呢啲。係啊，我媽得一個人㗎。佢一把手去做晒所有嘢，好勤力㗎，佢媽得。做咗男女朋友之後拍下拖先嘅，咁樣啱咯。佢既然想企歐翻落嚟，佢又覺得呢行 OK 嘅，嗰陣時仲好流行。咁樣佢咪做咯，佢又叫我幫手畫咯，我咪開始學畫咯。我覺得任何少少嘅，就算簡單唔係做燈籠嘅人咧，都係覺得好似好艱難做咁樣啊。自己做咯，自己攞一塊板嚟鋸，你大約係有幾大，你咪鋸幾大嘅尺寸咯。自己畫開咗一個模型咧，自己攞釘嚟釘去一個模型嚟屈咯，咁屈咗佢咧就撐上嚟咯，撐上嚟又俾我啲粘工咯，粘工粘咗佢咯，咁樣就好咗膠嚟俾我太太。咁樣咯，粘咗，咦，全部係人哋粘嘅。到佢畫咯。佢畫完咗嘛，完成一隻嘢咯。龍係複雜啲嘅，因為佢仲有個頭嘛。啲人粘咧，嗰啲工人粘咧係粘玻璃紙，佢粘完呢個玻璃紙咗係咪？佢愛粘呢個咧，佢哋又冇咩中意粘喎，因為呢個另外一層工就愛搽啲膠水粘呢度。佢咁樣未完成嘅喎，粘咗，仲有一個頭喎，好似我哋我做多一個頭喎。呢個頭可以做一隻細隻嘢嘅工嚟嘅。係啊，一隻頭當係一隻細嘅嘢噶啦。我哋咧就專攻傳統。傳統。嗰啲兔仔金魚龍佢就比較燒得喎。一段一段㗎嗱，呢啲時候有時一出到啲電子燈先頭嘅時候咧，就影響到啲傳統燈籠咯。後尾又行得翻喎，呢啲傳統燈籠。因為唔知係咪電子燈有一啲係俾嗰啲BB仔啦，好過冇有啲細路哥去搞點蠟燭嘛，又興翻咗。而家陸陸續續越做越出越多嘢咁樣咯，咪變咗市場比較爭啲啦，啲係仲有得做。我嘅仔女冇咩去做呢啲嘢嘅，因為佢哋自己讀完書出嚟就係出去做工咯，佢哋冇咩接手呢啲。先頭你梗係覺得好新鮮咯。有時真係做得順嘅咪開心咯，就好似做工咁做咯，行行都係會做到成噶啦。因為做燈籠真係因為我媽嘅開始咯，係咪？好榮幸嘅，我媽教識我做燈籠。你都有攞嚟揾食㗎嘛？冇。冇揾食還揾食，或者對燈籠就係一種緣分。